呢間就龍邦啦，之前食過幾次嘅。咦？唔係要我食翻，唔係要我食翻十勝麵係嘛？我唔想喎。隔離呢度有一間我未食過嘅，有間茶餐廳仔，呢間細細間啊，未食過，試下睇下收味先。咪咪茶餐廳，佢呢度有啲晚餐。咦，好多人喎。300米後轉左。蒜蓉雞扒腸仔、馬蹄鹹魚蒸肉餅、原汁牛筋腩、原焗雞飯、豉油雞飯、四寶飯、頭菜蒸鯇魚、四川麻辣口水雞、乾炒豬扒烏冬、福建花蝦仁餐蛋飯、黑燒唔知咩餅。魚肉餅飯，B 餐有冇啊 ？B 餐有冇啊？肉餅飯、凍檸茶、小冰小甜。先嚟一個中湯先，唔使講嘢。呢度冇乜冷氣，冇乜冷氣呢度。呢個位好似好啲，呢個位好似冇咁熱，嗰個位好熱，呢個有少少，好似有少少冷嘅。係啊，過咗嚟啊！这都不是了吧？不是，这是我的。